大家好，我係 Keely，歡迎大家再次收睇 King Here。我哋今日好榮幸請到澳門高天賜先生，百忙之中抽時間同我哋傾下偈。Hello， 大家好 ，Keely 你好。Hello， 高天賜先生。咁我叫翻你高生啦。係啊，高生得㗎。咁今日咧係好 casual 嘅，我哋真係想真係純粹傾偈啫。咁大家平時都係好正式嘅時候見面啦。咁我哋今次咧純粹想了解你多啲。好啊。好啊。咁我想問下你細個咧喺澳門邊一度長大咧？有冇啲童年我回憶？細個嘅時候咧就幾歲喺盧松街嘅，因為當時我爸爸係警察，跟住就盧松街嗰度即係以前司警個總部咧，就係治安警察局嘅。咁變咗咧就當時有可能咧近啦返工，所以變咗就我哋嗰度住落盧松街，因為以前嘅澳門咧。冇乜車啦，冇有差唔多都冇電單車，大部分都係啲人都係行路嘅，咁變咗咧就人口又少，咁變咗其實各區裏邊咧個個都係認識嘅，咁好多時啲係返屋企都唔使閂門嘅。其實廣東話係後期係街道學嘅，咁我哋甚至乎返學咧係如果喺上堂嘅時候。講廣東話就會罰錢嘅，咁佢有個箱，咁你就如果你係俾老師捉到咧，你就要抌1毫子啊、豆零啊抌落去。其實豆零1毫子當時已經買到好多嘢㗎啦，買到個麵包又買到嘢飲嘅，咁變咗就係我哋嗰陣時係讀書，所以後期咧我哋畢咗中學，我哋又唔識睇中文嘅，睇唔到字咧，又唔識普通話啦。咁變咗就係為咗工作咧，就需要咧後補翻啲中文咯。咁事實上係廣東話係幾難去講，同埋你掌握啲字眼咧，都係需要一啲技巧，同埋要記得點樣去形容詞。其實你 OK 咗之後，自細學到廣東話咧，之後咧係同人哋溝通係非常之好嘅。不如咁啊，你可唔可以教我哋講句葡文啊？葡文最容易個個都識嘅咧，Bom dia，Hola，tudo bem，Hola，tudo bem。其實葡文好易嘅啫，因為佢可以拼出嚟嘅，同普通話都可以拼咧。其實我哋喺讀中文嘅時候，其中回歸之前咧要本地化啦，要令到啲人可以回歸之後啲公務員，因為我本身係我入咗公職嘅。咁變咗佢哋覺得嘅後過渡期咧，需要用多啲中文，所以佢澳門政府當時係派咗我哋過去北京嗰度讀普通話咯。咁普通話現在可以的，沒問題的。哇哦！對，但是還不是太流利嘅，忘了很多。我始終學識咗即係普通話咧，入去國內一啲。招呼啊、招待啊，同埋交流嘅時候，同嗰啲朋友做朋友嘅時候咧，你識講到廣東話咧，佢特別咧對待你好啲咯。好啊，我都要學多幾種語言先得，睇嚟。好啊，咁我又想知下咧，其實你平時會喺屋企會唔會煮兩味啊？有冇啲好 signature 嘅 dish 係你真係考起我啦，因為煮係我最弱嘅。入親去廚房咧就打爛嘢，好過冇好幫襯嘅。所以但係我好中意食嘢嘅，但係好可惜咧，即係我又跟唔到我媽媽去學。我媽媽好叻嘅，因為我媽係家庭主婦，佢會煮好多種，佢會煮一啲叫做鴛鴦，因為有啲係葡國咧、澳門咧同埋中國嗰啲餸出嚟嘅，咁嗰啲叫做鴛鴦餸。咁啊好食，但係佢點樣整出嚟，我真係搞唔清楚。但係我就好少喺屋企，因為我習慣咗都係讀書同埋跟住出嚟做嘢咧，我就好少中午咧翻到屋企食，通常都係夜晚翻去食飯，所以變咗就係一直以來咧都係大多數都係出邊食嘢，好少屋企煮飯食咯。咁我知其實你平時開會都好忙啦，有陣時可能真係一個 quick lunch 就完咗。咁你有冇平時如果你有時間嘅，你會中意去澳門邊一度覓食咧？我認為我度度都去㗎，北區黑沙環遊，可能大刺機，師傅仔或者唔好意思啊，講咗個名出嚟。但係咧，即係我度度都會去食嘅，因為通樹捐中樹去揾一啲新嘅地方。試下啲嘢食，但係呢個風險好大，因為點解你哋咁樣食法咧，你會膨脹會肥嘅。
咁變咗你又要睇好小心啊。所以食物呢一方面我都會自從你嘅年紀大咧，你會去睇你會食啲乜嘢令到你唔會膨脹咯。咁所以就要一邊咧要運動咧，另外一邊咧又要揀啲嘢係比較適合你去食啱你食嘅，譬如少啲肥膩啊或者油膩啊。咁但係好開心咧，就係我哋度度去食咧，但永遠都會發掘到一啲新嘅地方你未去過。咁呢個好驚訝嘅，點解我咁耐喺澳門長大都唔知道原來呢個窿窿罅罅有個餐廳咁好食嘅地方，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永遠都有新嘅好奇嘅地方嚟俾你去感受。如果啦，你平時都好忙啦，係咪？你話仲有時間抽時間去做埋運動，咁但係如果你係 day off 嘅話，其實你通常會去邊度 relax 啊？因為其實你咁忙，你一定有 relax 嘅時間嘅，你會中意做啲咩？你會覺得好出奇嘅，因為我冇 day rest 嘅，因為平時都係 rest 嘅。工作就係我嘅興趣，我好中意。所以你冇一個特定咧，就好似一啲人呢個今日咧我乜都唔做。咁嗱，我哋幻想啦，如果你有一個禮拜 day off，你會想去邊度？離開澳門嘅講緊。我未試過幻想有一個禮拜嘅 day off 嘅，因為我而家已經好開心咁樣嘅生活嘅節奏同埋個做法嘅，因為我覺得我已經好幸福，可以一方面咧同咁多舊嘅新嘅唔同嘅朋友同埋啲事情全部都嚟。同埋咧，我哋經常性都會被需要到去幫人解決問題。咁呢個滿足同埋呢個挑戰，每一次都係喺度睇下點樣去幫到人解決到嗰個問題咧，諗個最好嘅辦法。咁呢個係我哋嘅幸運咯，可以幫到人咯。咁嗱，你好忙啦，係咪？但係你好 enjoy 你自己做緊嘅嘢。咁如果你有一種超能力，你會希望你有啲咩超能力？最緊要係咩？你感染到第二啲人去做一啲好事咯。如果你覺得咁樣嘅做法，你嘅模式、你嘅榜樣好咧，你跟住第二啲咧。如果你做到每一日有一個、兩個、三個都覺得咁樣嘅做法 OK， 你已經成功咗好多，就唔係一定即係好似 Superman、Batman 或者點樣咧？你去呢個當然咧係一個套戲裏邊，但係我覺得日常咧。係幫到人咧解決到問題咧，少少嘢都好啊。包括咧唔係一定係金錢嘅一啲信息啊。有啲人咧喺澳門，我都發覺我好多時同埋喺外國，佢冇嗰個信息，你可以同佢分享咧，已經好好。其實你都好着重自己嘅健康啦，你又會飲食會好着重啦，你又會去做運動啦。咁你有冇 tips share 俾我哋？因為你都真係好 fit 好 young，點樣可以 stay 到咁 young？食物嘅我自己本身咧，我就會keep 住嚟食嘅，因為你有好多餸咧，你就要揀啲係令到你嘅卡路里會冇咁多，因為咧你第二日咧你要做翻啲運動咧，我哋減翻佢嘅，即係輸入同埋輸出係平衡嘅，一定要做翻運動，所以一定要 keep 住呢樣嘢。你咁樣去做就避咗好多時睇醫生同埋見醫生，咁變咗咧就係呢個係你要自己 keep 住 fit 先至得，先至可以做到呢份工作嘅。因為其他啲工作有可能你入病假紙，我覺得我30幾年咧，我都未攞過一個病假紙，我未攞過個病假紙。其實我哋最關鍵就係食嘢飲嘢，就視乎你係咩人咯。咁你食嘅嘢、飲嘅嘢、你做嘅嘢，尤其是運動，咁你就會變成咩人？呢個係好關鍵，所以你要平衡，方方面面都係平衡。乜嘢都要試啲，冇揀擇啦。尤其是咁我當然咧。糖分係最危險㗎啦，因為目前嚟講，個醫生都講，我哋唔能夠食咁多糖分高嘅嘢。咁呢個係事實上我哋最要注意嘅。有啲咩運動啊？你可以 share 俾我，因為近期我都想做翻運動。我自細就玩即係曲棍球啦。曲棍球係啊，佢代表過澳門出賽曲棍球，我好中意玩曲棍球，因為好刺激嘅。又可以扭嚟扭去啊，又有支棍喺度，又踢個波啦、足球啦各方面，跟住排球，
游水。咁當然咧 keep 到而家咧，剩翻足球。而家咧就係一個球場比一個球場少，越嚟越少地方俾啲年青人又俾澳門人咧去玩咧，咁影響咗嗰個體育個發展咯。所以我覺得係目前嚟講，我而家就係跑步啊、踢波啊，同埋去 gym 咯。好犀利係啊，咁呢樣嘢輪住啊。所以 plan 嗰啲時間嚟去做嘢咧係好關鍵。Good time management， 咁呢個係好緊要，因為好多時我哋尤其是我哋咁多活動咁多樣嘢，成日都會撞，咁你又要 give priority，邊啲先邊啲後，有啲又要走場咧。譬如一晚有4個晚宴，4個都係3個社團啊，有啲係結婚晚宴，有啲係百日宴啊，有啲係朋友生日，咁呢啲全部你要點樣平衡啊？去到走嚟走去咯，我哋經常都會有呢個情況，所以我成日都係喺度鬥同點樣去 plan 嗰啲嘢出去，咁變咗不過托賴而家澳門人都好接受啊，同埋好明白嘅個情況。真係好多謝你今日可以抽時間。哎呀，冇啊，係啊，冇啊，同我哋傾偈，同埋今日都真係學咗好多嘢嘅。我都係第一次咁樣訪問咁 casual 咁開心啊，咁樣可以諗唔使諗社會啲問題，可以咁隨便啲講嘢。咁其實都好啊，係啊。希望嗰啲年青人咧都可以正面咧面對而家目前我哋世界個挑戰咁多，包括我哋澳門點樣可以發展咧？我覺得嘅裝備你自己。咁你自己好咧，咁你先至幫到其他人，幫到澳門啊嘛。咁唔好話成日都要等住人哋去幫你，你有冇付出過，有冇幫人其他人咧？呢個都係好緊要嘅，真係。但係需要咧就係裝備自己先。好，高生，如果你做我嘅位，你下一次想邀請嘅嘉賓會係邊個啊？都有個人咧，都幾適合咧嚟呢度講佢自己個人嘅私人嘢，因為我好多嘢都唔知佢究竟係年青嘅時候啊，細細個長大個路程點樣過嘅。咁呢個人咧，山圖斯女士嚟嘅，咁到時你哋都會聽到好多特別嘅嘢咯，尤其是佢把口講出嚟咧好特別嘅，因為咧佢。亦都係澳門細細個，唔知我諗都有6、7代嘅咧，澳門喺澳門生活嘅。咁我覺得對澳門市民，對澳門人咧，旅客都好，都係值得佢聽下一個女士點可以咁成功。好期待啊！相信大家都好期待。如果係嘅話，大家記得留意我哋下集嘅King Here啦。今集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